好明顯咧，呢度係我學校其中一個角落。啱啱我 take cover， 而家我喺個角落台入面，夠打風。你都睇到啊，啲葉係吹去周地都係啊。呢度咧係風向，我等咧應該冇乜風，然之後衝出去。哇！頭先已經衝咗一段路啊，好似打仗咁樣。呢對門一打開啊，哇！裡面即係危險啊，因為個風咧係向住呢對門吹嘅。咁我而家依然喺個角落度，我為咗保護啲把遮，因為把遮唔係我。我嗰兩把遮俾人偷咗，俾我 friend 借咗佢，變咗係借遮唔係好係咁。咁我諗咗我另外一個 friend 把遮。咁我部車咧就喺外面嘅啫。好啦，而家冇乜風啦，準備 take cover， 高啊！揸！哇！好大風！哇！好大風！我部車嚟嘅，啊唔掂，超推！哇！要 take cover 啊！哇！好明顯好吹啊！翻學翻到咁，哇！把遮已經吹到，我而家要伏低，好危險啊！好大風嚟㗎！我而家要開咗部車先，咁我可以即刻衝上部車入面。因為我已經濕晒啦對腳，望下已經濕晒。好彩我塊玻璃已經整翻到，唔係我部車都濕埋。呢係我學校，你睇啲，呢係吹到草係沿住個風。好彩而家有啲埲牆遮住咗，真係撲船都會冧落嚟啊！真係。好，準備衝啊！揸！高！哇！辛苦啊！好危險！啊！到咗啊！可惜哇！你睇水流幾咁急啊！真係。好彩而家啲雨唔係好大，然後頂濕埋部車先。哇！我到完畢啦！哇！我終於入到部車度啦！你睇下，你會咗10米。哇！真係〜